咁好天，梗係又要出去食早餐啦。今日我哋去天王名粥，入到嚟唔使等位，又夠光猛，重點係有卡位坐啊嘛。咁早已經有燒味啦，而家係10點鐘啊。佢嘅早餐時間係10點至11點，大家睇下佢個 menu 啦。唔識中文嘅朋友仔就可以睇英文。嗌咗個 A19 鮮茄牛肉意粉，好大碗，佢啲意粉好伊人嘅，唔係好腍。個湯底係結結地，佢真係用好多番茄去煮嘅。啲牛肉都滑嘅，不過始終都係嗰句呢，點都會有揦過嘅。湯底係甜甜酸酸，好好味。早餐嚟講，佢真係足料噶啦。嗌咗個3蛋治，如果要烘底就要加2毫半。嗰個阿姐姐都好好，佢同我講唔好意思，因為冇晒厚麵包就俾咗薄麵包我。咁我話冇所謂啦，麵包都新鮮嘅，個蛋同生肉都唔錯嘅，煎得幾香。奶茶嚟到已經係超開心噶啦，因為佢俾呢啲鐵杯可以 keep 住個溫度。奶茶唔錯嘅，而奶都 OK 啦，茶底有茶味，唔差嘅。總括嚟講，服務好好，環境好好，食物價錢都唔錯，值得一試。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